歡迎嚟到好食愛飛嘅 channel。今年5月，我哋又飛新疆啦。喺一年裏面，我哋一共飛咗3次啊。由於仍然係要坐凌晨機去，早機返，睇下今次嘅來回商務艙有啲咩唔同先。大家好啊，今集有少少特別，片頭預告同埋今次嘅烏魯木齊商務艙來回介紹都交俾小兵做 VO， 而我就帶大家直擊一個已經好多人提及過嘅地方，就係今年4月終於重新開放嘅國泰航空環宇堂頭等商務貴賓室 The Wing First。環宇堂嘅入口咧就喺1至4號嘅登機閘口附近，所以一出境咧就行2步就到噶啦。首先一入嚟啦，就衝咗入呢個自助用餐區，睇下有啲咩可以攞先。咁咧嘢食種類咧都算豐富嘅，一般嘅高級啊甜點佢都有噶啦。咁同玉衡堂嗰邊都差唔多。咁飲品方面咧，其實都正常嘅，但係唔知點解今晚咧就淨係得蘋果汁，就冇晒其他果汁飲品。首先呢度俾我嘅感覺咧，其實係唔算大嘅，而且大家見到我入嚟嘅時候咧，其實係冇乜人嘅，因為喺我哋嚟嗰陣咧，暫時個貴賓室都只係准許3類人士進入。第一類咧就係國泰航空自家航班嘅頭等艙乘客，第二類就係乘搭任何環宇一家聯盟航班嘅國泰鑽石卡或以上級別嘅會員，第三類就係有呢個渣打國泰 Mastercard 頭等貴賓室通行證嘅朋友。唔知而家個入場規矩有冇最新改動呢？如果大家手頭上有最新嘅資訊，非常之歡迎咧就喺留言區 update 翻我哋。咁當然啦，睇完個自助用餐區，咁第一時間我梗係坐低喺餐廳睇下有咩食先啦。大家見到呢個 menu 選擇都算豐富嘅，因為咧佢由頭盤啦到主菜同埋甜點都好多嘅，同埋係成本嘢。玉衡堂嗰邊咧就得1頁紙，感覺上咧變咗呢個環宇堂就好似多好多咁啦。既然有咁多嘢食，我哋馬上試下呢度嘅食品質素先。咁通常一坐低咧，佢就會俾個前菜大家噶啦。咁個前菜係 OK 嘅，味道可以。咁跟住就試下個雲腿松茸燉雞湯，咁都足料嘅。不過硬係覺得今晚個味道咧係爭少少嘅。咁跟住就試下個薄切八爪魚，咁作為一個前菜咧，佢酸酸地咁樣都幾開胃嘅。咁跟住就到呢個黑松露芝士粟米蓉，味道一般啦。嗱，反而呢個麻婆豆腐咧就幾嘢味，幾好食嘅。跟住就到呢個酸菜魚，咁但係同國內食開嘅啲酸菜魚都有啲距離。跟住呢個西班牙黑豚叉燒，唔叫冇損失，好乾爭爭啊！呢個封門柳呢，我直頭覺得係呢度最失敗之作啊！佢煮到好熟啊！呢個椒鹽鮮有粟米心會俾佢 fit 嘅，因為食下唔係淨係得鮮有，仲有啲粟米心喺度。呢個榛子焦糖泡芙配朱古力醬呢，穩定嘅水準。咁酒牌嘅種類呢，正常嘅，都見到呢國泰其實每次對酒佢哋都會有用心揀過，未必話一定係最一級嘅名莊，但係佢哋都有試過好飲，佢哋先擺上嚟。咁喺酒嘅種類方面，我諗幾個貴賓室都一樣噶啦，因為都熟口熟面。咁小兵平時中意飲波爾多左岸嘅紅酒啦，我哋叫翻支超級裝嚟試下。反而水果佢幾甜喎，啲芒果啊，全部都幾甜。咁啲芝士拼盤都熟口熟面嘅啦。咁食飽飽就準備上飛機啦。臨走前呢，就帶大家行多轉 The Wing 環宇堂消化下。講真，論佔地面積呢，佢就的確冇63號閘口嗰邊嘅玉衡堂咁巨型嘅。可能因為咁啦，所以而家呢邊呢就有使用限制，咁就隔走咗唔少人流，所以成個空間感呢反而就好舒服，寧靜度呢就滿分，完全呢就唔覺得逼嘅。雖然呢度就細細地啦，但係大家最關心嘅15分鐘免費按摩服務，同埋上機前必備嘅獨立淋浴間呢度都通通有齊嘅。所以如果下次你嘅登機閘口啱啱好喺呢頭，就真係唔使身水身汗咁跑到去對面海咁遠嘅玉衡堂啦，近近地喺 The Wing 呢度舒舒服服嘆齊所有嘅服務，沖個靚涼鬆一鬆，跟住好優雅咁行上機，起碼唔會好似我哋咁，每次要等到 final call 先至衝上去。好啦，我喺 The Wing 環宇堂嘅報告就差唔多啦，以下就交翻俾小兵介紹翻今次呢程機啦。以前嘅航班呢，好少人㗎，到咗今年所有航班都完全爆滿。可見新疆嘅旅遊業發展興旺啊！終於上到飛機啦。雖然呢係凌晨 ，welcome drink 呢我都照嗌咗杯香檳。而今晚呢預咗都要瞓覺，所以都帶埋面膜嚟補水。5個幾小時嘅飛機唔算係 long haul，所以呢就冇過夜包嘅。大家如果要刷牙，可以問空姐拎定牙刷。一般嚟講，我都會去 lounge 拎定上飛機嘅。繼續帶大家睇下餐單先。由於係飛5個半小時，所以剩得一餐。其實同北海道機程一樣，中間都係冇小食，
菜式又比較簡單，前菜竟然係時令水果，主菜咧就二揀一，蒸魚或者羊肉。但我見到摩洛哥式即刻就冇揀啦，因為去到新疆都有排食羊肉。另外芝士、甜品、水果拼盤都可以嗌嘅。跟住就係酒牌啦，酒牌裡面都係有齊晒香檳、白酒同埋紅酒。咁另外仲有其他嘅飲品可以嗌嘅，例如啤酒或者係 cocktail。起飛冇耐就開始食嘢啦。其實我哋想留喺第二朝先食嘅，咁但係由於叫佢 preheat 咗，所以咧就唔可以留咁多個鐘喺落機前1小時食。否則嘅話咧，其實係可以選擇究竟係起飛之後食啊，定係落機前去食呢個餐嘅。咁我對上一次去新疆咧，我都係喺落機之前先食嘅，因為咧我哋喺 lunch 咧都係食到幾飽㗎。咁講下呢個蒸魚啊，咁啊蒸魚都係不過不失啦，但係又唔係真係好滑或者係味道好足夠嘅，所以咧其實佢都配有好多唔同嘅醬汁都可以點嘅。咁加上咧佢個飯都唔係白飯啦，係一啲即係有醬汁嘅飯，咁所以其實我淨係食咗個魚，飯都試咗少少啫。至於咧蒜蓉包係佢哋嘅色力場，點都嗌翻一塊。咁佢個前菜因為頭先講過係時令水果啦，所以咧其實就冇乜特別食，因為之後咧都會有一份係水果同埋芝士拼盤嘅。等我帶大家睇下，呢個就係芝士拼盤啦。好啦，食飽飽之後就快啲休息啦，因為聽朝早好早起身。終於到新疆啦，呢度嘅入境手續都算快。因為可能第一班機啊，咁基本上得我哋同埋咧行李帶都係啱啱開始嘅啫。帶大家睇下呢度嘅機場，跟住我哋就回程啦。Several days later，回程咧，我哋就去咗貴賓室。一如既往嘅貴賓室係差到冇朋友啊，因為佢哋嘅早餐係基本上冇咩熱食，而且咧飲品都係好缺乏嘅。你睇，連支水問佢拎都冇啊！全部都係有糖嘅飲品，所以好快咧就登機啦。咁啊，直接跳去講食物嗰部分，因為咧回程同埋去程嘅咧基本上都係同一個機型啦。咁今次咧就係坐窗邊位，翻嚟嘅時候其實咧都係全機爆滿㗎。咁但係由於咧我哋翻嚟係朝頭早10點鐘飛機，咁所以咧一上機冇耐就開始食午餐啦。呢個就係我嘅午餐。咁由於我都幾肚餓啦，喺 lunch 冇食過嘢，所以我就嗌咗2款食物嘅。帶大家睇下午餐餐牌先，除咗有前菜，有3款主菜，一款係炒牛肉，另外一個就煎三文魚，仲有一個就係鴨胸啦。咁由於咧冇晒牛肉啊，咁所以咧我就淨係食咗2款嘅主菜，牛肉阿 Jack 又嗌，其實係好好食嘅。另外仲有啲水果芝士拼盤同埋有飲品。跟住睇下個酒牌先，酒牌咧同嚟嘅時候基本上都係一樣噶啦，除咗係有香檳、白酒同埋紅酒，一樣都係有 cocktail 同埋其他飲品可以選擇嘅。平時唔多嗌雪糕嘅我都忍唔住嗌呢個朱古力味嘅曲奇啊 ，Limited Edition， 再加埋芝士同水果拼盤，完美結束今次嘅旅程啊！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嚟緊會補翻好多旅行嘅片段。下條片再見，拜拜。